大家好嘛，又係我 Rachel 啦。咁今日咧呢條片我就想講關於大家對情緒病嘅認知喎。我發覺好多人咧對情緒病嘅認知都唔夠啦，然之後就產生咗好多嘅誤解出嚟㗎。所以咧我今日都想講翻平時我成日都聽到嘅幾個謬誤，睇下大家會唔會又係咁樣諗先。你平時成日都笑咁開心，你一定唔會有情緒困擾啦，係嘛？錯啊，錯晒啊！邊個話開心嘅人係冇情緒困擾㗎？邊個講㗎？就我自己而言啦，你見到我而家其實都好似冇乜嘢咁樣㗎，可以同大家高談闊論，有講有笑咁樣。但係其實好多時候我哋一個人啊，或者發生某一啲事啊，或者 even 係冇原因地啊，其實都會有機會突然之間瞬間就受住一啲情緒嘅困擾啊，有啲唔開心會湧出嚟啊，咁然之後一個人可能病埋喺耳邊咁樣就轉牛角尖嘅。平時嘻嘻哈哈嘅人呢，其實佢哋有機會呢係戴住咗一個面具，因為呢，佢哋係想你哋面前做翻正常人，做翻一個開開心心嘅人。佢哋唔想俾人知道佢哋裏邊有幾多個心魔同佢哋打緊仗，因為佢哋唔想煩，佢哋亦都唔識得解釋。而解釋咗，你哋又未必會明。所以咧，好多時候喺你哋面前咧，我哋會可能玩得特別癲、特別開心、特別興奮嘅，但係其實可能只係一個面具。心裏邊我哋一直都覺得好唔開心、好有困擾，覺得好鬱悶，唉，覺得好攰。有情緒病嘅人係會做出啲好黐線嘅行為。咩黐線行為啊？即係乜嘢啊？可能大家有陣時睇到啲新聞呢，就係有個人亂咁揸住把菜刀出街斬人，然之後被斷定為有情緒病、有精神病，咁就令到好多人呢都覺得有情緒病、有精神病嘅人呢，就會係一定做出啲咁極端嘅行為嘅。呢啲只不過係一啲個別例子嚟嘅啫。其實好多時候有一啲情緒困擾嘅人呢，佢哋都唔會做任何嘢，係基本上任何嘢都唔會做。我哋只會匿埋一間房，自己一個人屈埋一個喺度諗，唔知諗乜嘢，但係總之諗到好差好差，好似有個天使同個魔鬼自己喺度打緊交咁樣。你唔好認住自己有病，唔好認住自己唔開心，唔好亂諗，你就冇事㗎喇。有情緒病嘅人呢，更加要認知呢一個病，更加要去認識、去了解點解自己會有咁嘅情況出現。我哋要承認自己呢，其實有陣時我哋係會唔快樂㗎，唔好逼自己快樂，接受咗自己係一個可能開始諗得比較悲觀、諗得比較偏激嘅人嘅時候，咁其實亦都係幫助我哋好返嘅一種方法嚟嘅。所以呢，有情緒病又好，冇情緒病又好，大家都好需要咧去對呢一個病有正確嘅認知、正確嘅了解，因為咧咁樣係可以幫到有困擾嘅人咧了解自己、接受自己。所以大家唔該，千祈唔好再亂估啦，用一個正確方法去了解呢一個問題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又講住咁多先啦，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